喺廣州好多人認契爺、契媽、契仔、契女、契哥、契家姐、契妹，咁點解就冇人認契弟呢？咁其實契弟啊，本嚟就係指契細佬嘅。不過今時今日，如果你叫人契弟啊，對方分分鐘同你反面啊。咁點解呢？因為契弟早就變成咗鬧人嘅話咯。雖然呢，契弟呢個詞就唔算粗口，但係殺傷力都唔細噶。咁契弟點解會變成貶義啊？呢度呢就有段古啦。相傳喺清朝末年嘅廣州西關江雅里，有一班職業叫堂倌嘅人，專門就幫人搞紅白事嘅。佢哋就有分男堂同埋女堂啦。咁嗰班男堂倌咧，個個都30零歲左右啦，個個皮光肉滑，茶脂當粉，頭髮梳到立立令，行路扭扭擰擰，講嘢陰聲細氣啊，成個乸型咁樣。個個見到佢都起晒雞皮，係咪？由於工錢少，佢哋好多都係要做兼職嘅。咁而兼職做乜嘢啊？就係做城中官太、戶婆嘅玩物啦。咁所以嗰陣時，江雅里就俾人覺得係藏污納垢嘅地方啦。正因為咁樣，咁啲人就創作咗2句經典嘅歇後語：江雅里出世正契弟，盲公過江雅里，冇眼睇你班契弟。咁從此契弟就唔再係單純嘅契細佬意思啦，而係變成咗鬧人嘅話，意思大概就係話猥瑣賤格、專做陰濕嘢嘅人啦。咁雖然契弟原本就好惡毒，但係經過咗100幾年啊，而家啲後生仔已經冇咁講究啦。咁有陣時朋友之間都會笑住講話：喂，你個契弟又呃我食飯。咁不過就要記住咯，同唔熟嘅人講嘢就千祈唔好亂用啦，唔係分分鐘俾人打鑊金噶啦。